愛到這世間末日，是愛根本不需大氣氛，悄悄撫手自問，原來平凡都可以動人，仍難忘那微細聲音，難忘微雨下那街燈。Nothing more could ever be the same. You kiss me through the rain, and then whisper something, little something. All I want to say, everything could never be the same. I kissed you on that day. I still feel the same way. My sweet nothing, you're my everything. Love is something I first found with you. Love is something I first felt with you. 抵你啲腸胃藥，嗱穩陣起見食咗先。如果唔係咧，一陣間勞下你就肚痛啦。咁隨身袋住啲腸胃藥嘅。咁我喺非洲住咗咁多年，有平安藥喺身有乜咁出奇啊？咁琪琪，你唔舒服啊？哦，唔係啊，唔知咪翻嚟香港咧，翻嚟有啲唔慣，所以你食粒瀉藥試下得唔得咯？啲瀉藥係唔進階嘅。咁早走嘅，我仲以為你要開會添。係咧，仲有冇唔舒服啊？都幾唔舒服㗎。咁不如睇醫生啦。我諗醫生幫我唔到啊！我唔知你仲有冇啲腸胃藥啊、瀉藥啊，或者有啲藥咧係醫心病嘅咧。如果你覺得個心有啲咩屈住唔舒服嘅，你可以同我講㗎喎。咁好啊！你做咩落瀉藥落杯咖啡度啊？我點解要喺你杯咖啡度落瀉藥啊？ I don't know。你想我喺鏡頭前面出醜咯，轉頭你喺度扮好人，等我欠咗你。夏子欣啊，你會唔會諗多咗啊？我估到我唔會喎。頭先係琪琪話俾我聽㗎，話你成日帶住啲瀉藥，咁唔係你落藥咗邊個啊？咁照你咁講，如果我袋住把刀，咁我咪要殺死你啊？我覺得好 make sense 喎。你不嬲都睇我唔順眼㗎啦。讀書嗰時仲好啲啊，起碼乜嘢都真係會同我鬥。而家我真係估唔到你做咩咁嘅嘢咯。你冷靜啲，唔好咁激動住。頭先錄緊節目嗰陣時，我一直喺 panel 都冇落過床，我點可能喺你杯咖啡度落瀉藥啊？仲有我同你鬥咗咁多年，我份人係點你應該好清楚，我點會做埋啲咁嘅嘢啊？唉，咁今次咧，我企喺阿吳俊佳嗰邊啊，都咁多年同學啦，會唔會你誤會咗佢咋？嗱，佢今次講嘢咧就有文有路啦，會唔會咁啱得咁巧咧？唔好立亂冤枉人。乜嘢啫？佢不嬲都係衰人嚟㗎。嗱，你哋諗下，我咁啱就飲咗杯有問題嘅咖啡，搞到肚痛。咁啱佢有瀉藥上身，咁啱咧佢知道我肚痛，跟住停咗廠俾我去拖嚟。咁啱咧佢又有腸胃藥喺身度俾我食喎。邊有咁多咁啱㗎？啊，會唔會係你飲錯咗杯道具咖啡搞到肚痛啊？你知電視台嗰啲嘢幾兒戲㗎啦，隨時你嗰隻咖啡杯啊10年都未洗過㗎。你哋真係唔覺得件事好奇怪嘅咩？我之前差啲俾人用紅油兜頭淋，跟住飲咗杯有問題嘅咖啡喎。兩件事啊，都係吳俊佳出現之後發生㗎。有冇咁多嘢咁巧啊？嗱，你咁講，即係話有人對你不利啦。嗱，心啊，平時你喺電視台咧就得罪人多，稱呼人少。講真啊，你嗰啲仇家啊喺晒電視台門口啊打晒蛇餅㗎。咁有人想整蠱你又幾咁出奇咧？我真係咁乞人憎咩？啊，呢啲咧就叫做樹大招風啦。阿心華姐，你近排個風頭咁勁咧，呢個係 positive 嘅。咪係咯，淨係你嗰個聖女真人 show 啊，已經搞到滿城風雨啦。家陣全香港咧30歲到40歲嫁唔出嘅聖女咧，都當晒你仇人㗎啦。OK，就算係唔關吳俊佳事，個 point 係我喺佢面前出醜啊！你唔知啊，我喺個廁所度行出嚟嗰陣時，我兜口兜面咁企喺度，我
幾魚啊！我就想揾個窿捐啊，知冇幾陰公啊！我真係見真佢都冇好嘢㗎。唔好理佢嘛。Hello， 你係咪剩女真人 show 嗰個森馬？係，好中意睇你個節目㗎，你真人靚過相嘅好多啊。係喎。 Thank you。咁我想問咧，嗰4個型男咧，你最後會揀邊個做你真命天子啊？嚇咁快個 show 啱啱先開始啫喎，遲啲啦，keep 住睇啊！我希望你快啲揾到你真命天子啦。 Thank you，拜拜。我夠係第5個大隻型男咧。哇，好勁啊，森華姐！不如簽個名俾我啦。嗱，第日咧你紅豆半邊天做埋大明星之後咧，我真係驚你條眼眉我都見唔到啊！唔緊要，如果我有 fans club 嘅話咧，你就係名譽會長，你係 number one，嚟 number two 喺呢度。做乜話我做 number two 啊？我係要做 number one。你由佢啦，佢 fans club 得2個人㗎咋。咁慘咩？一日都係你啦，無端端係扣人50分，家下睇人哋整到你個樣似乜啊？唔係啊，我覺得啲網民好 creative 啊！喂，我講一句嘢，佢哋咁大反應，只係證明咗咧，我哋個 show 係好受歡迎。哇，咁啊係喎！嗱，啱嗰集《夏之戀人》咧，唔單止收視再創新高，連網上點擊率都爆晒燈啊！即係話我哋行啱條路咯。係，但係規矩還規矩啊嘛，無端端扣人50分。喂，森華你知唔知啊？有觀眾打電話嚟，投訴佢處事不公啊！觀眾嘅意見咧係需要接受，但係現階段我哋最緊要係咩？係要 keep 住個勢啊嘛，係咪？啱，森華講得啱啊！嗱，而家咧我一定要食住個勢繼續上。係。係啦，司機，跟住嚟嗰集一人有一個約會，諗住點搞？我就同嗰4位參賽者接觸過，咁佢哋都好落力準備嚟緊嘅約會，務求令到森華咧就有一個難忘嘅回憶。不過咧，我就有一個諗法，咁呢個叫真人 show 啊，咁啊應該以真實為主嘅，咁啊務求咧就令到阿森華有個真情流露展現喺觀眾嘅眼前。我提議將4位參賽者約會嘅內容保密，絕對唔可以俾森華知嘅。我唔同意。呢啲咁嘅小學雞玩意咧，我唔玩嘅。anyways， 我覺得我有權知道晒所有約會嘅 details。喂，唔係喎，我覺得 CK idea 有得諗喎。嗱，上次你無端端爆肚扣人哋50分都咁大反應啦，今次我哋製造啲驚喜，搞啲刺激嘅嘢出嚟，絕對係好事。都唔 make sense 嘅。咁如果佢帶我去潛水，我咁啱着住件 night gown，佢個約會咁點啊？咪好 funny？咁呢層你可以放心，我哋做製作嘅，我哋做好晒準備，以防萬一嘅。唉，森華呢啲嘢交俾阿司機搞啦。反正呢個 idea聽落真係幾有堅力㗎嚇。你負責啊？喂，森華，即係大老闆咧睇完啱嗰集情人眼淚咧，有少少意見，希望你考慮一下。咩意見啊？即係佢覺得咧，你喺節目入邊嘅衣着就即係保守咗啲，佢係想你着得即係涼爽啲，咁啲觀眾就睇得爽啲啦嚇。咩即係叫我着得少布啲？係個節目夏天出街㗎嘛，咁觀眾眼睛食下冰淇淋都好似咪咁孤寒啦。係咯。其實我啊唔係好贊成嘅，咁啊因為呢個唔係森華自己嘅性格嚟嘅。咁我怕我哋嘅節目咧就同一啲就賣弄身材嘅姐仔嘅節目咧就混埋一談，我怕影響我哋電視台啫。其實唔係啊，你唔知㗎啦 ，sex 呢下嘢咧，其實我 OK 㗎。咁我哋都係為咗個節目着想好睇啲啫嘛。咁少布少少絕對可以接受，我 OK 㗎。咁真係好啦。好啊呢啲啦。反對遷冊，要求對話，叫佢哋過去執啲 shot。保衞家園，反對遷冊，要求對話，保衞家園，反對遷冊。你唔好話俾我聽，呢個就係安排約會。係咁嘅，嗱，政府咧就打算喺呢一度起條高速公路，嗱，萬一真係落實咗咧，你見到啦，喺呢一度住咗3代嘅村民咧，都將會痛失家園，所以作為代表佢哋嘅區議員，我絕對有責任同佢哋一齊保衞家園，打到白條。保衞家園，反對遷冊。我覺得你個人咧真係好有正義感。做得區議員呢啲又係職責，以市民嘅福祉為己任啊嘛。嗱，所以咧，我都希望森華小姐你加入我哋個行列，為呢個眼中只有錢嘅政府發出抗議嘅聲音。你想我？我知道你哋個節目收視不嬲都好高嘅。嗱，如果呢班村民嘅苦況可以透過森華小姐你把口帶到俾觀眾面前，我相信政府一定會收回成命。唔知你介唔介意咧？
梗係唔介意啦，呢啲為民請命嘅嘢咁有意義，個個人都有責任㗎嘛，係咯。係咧，我哋一齊過嗰邊啊！好啊。啊，城市人真係城市人啊！你個夏女神今日着得咁 sexy 咧，啲蚊實好中意佢啫。大家好，夏小姐，你真係唔話得啊！咁辛苦都嚟支持我哋。唔好客氣啦，鄭議員咪仲辛苦。啊，咁又係啊！鄭議員啊，為咗我哋呢條村啊，撲心撲命出錢出力㗎。千祈唔好咁講啊，鄭女士。嗱，作為區議員咧，呢個係職責嚟嘅。嗱，咁多位村民，我哋為咗保衞家園，我哋一齊嗌口號：反對官商勾結，打倒地產霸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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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反對飯堂無理加價，強烈要求校方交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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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點啊？辛唔辛苦啊？唔好意思啊，約你陪我食飯嚇。有乜所謂啫？食飯盒唔緊要㗎，最緊要幫到班村民啊嘛。嗱，下次請你食翻餐好嘅。sorry，我個電話。咁早翻啊？喂，你今日去約會噶喎，你去咗邊啫？流浪文啫，仲有正義超人有冇冧爆你啊？啲蚊咧就唔慌唔冧爆啦，咁大對腳咁樣送俾你哋開餐，你望一望先啦。哇，誇張成咁嘅？正義超人擺喺你邊啊？嚇！帶埋晒你去嗰啲鄉村地方示威啊？使唔使正義成咁啊？唔好話人啦，你話自己啦。我話明着得少布啲啲咁多嘅啫嘛，你搞到我着成咁。哎呀，唔好咁小氣啊！嗱，攞去洗啦，啱用啊！上面講到明專醫蚊叮蟲咬啊。新恤咩牌子嚟？我未見過嘅。喂，我都唔知啊。頭先喺樓下見到個郵箱有支嘢喎，咁咪攞上嚟咯。可能係新出嗰啲產品咧，派 sample 做宣傳啊。可以食飯。好啊。哇，咁勤力嘅咩？凳都未坐定就睇片？又係，俾着我都望多兩眼你位夏日女神啦，咁 sexy。喂，好咯喎，你幾時變得咁八卦？開口埋口都我嗰位夏日女神。係喎，你有冇見過嗰支專治蚊叮蟲咬嘅藥膏啊？我明明擺咗落工具箱㗎，但係頭先揾極都唔見啊！會唔會你自己大頭蝦漏低咗喺 location 唔記得攞啊？唔會啫，我今朝都冇攞過出嚟。係啊，點算啊？唔見咗，喺非洲只有得買㗎。唉，唔好揦揦面啦，出去同你食餐勁嘅好冇？行啦，好勁啊！心啊，你今日真係好靚。Thank you。好彩我揀咗呢間餐廳咋，如果唔係啊，點襯得起你咁有氣質嘅女仔？其實咧，呢度無論係環境啊同埋食物咧，都絕對係一流嘅。嗱，唔好講第二啲啊，淨係佢啲擺喺度嘅雕塑擺設咧，全部都係出自歐洲嘅著名藝術家嘅。你對藝術都好有研究。咁啊，當然啦，每一件藝術品都有佢嘅價值㗎。識得享受生活。好啊。好錢波士頓龍蝦湯，呢度最出名嘅 T-bone steak， 阿拉斯加長腳大沙律，仲有03年嘅 Jack Roux， 係咪好出奇？點解我咁清楚你嘅口味咧？你揾私家偵探 check 我？就係咁嘅。之前咧我就睇過一篇關於你嘅專訪，
入邊咧，我記得你同啲讀者分享過你啲飲食態度，咁尤其係你最中意食牛肉。但係呢度咧，早前就被雪之蓮評為5星級嘅食肆，而且咧全部都係心華最中意，果然有味嘢嚟。多謝你咁了解我，飲杯啊！好 ，Cheers。Hello，阿 King。Mrs. Lee， 等我嚟介紹，呢一位咧就係我中學嗰陣時嘅訓導主任 Mrs. Lee， 呢一位咧就係夏志恩小姐。哦，夏小姐 ，Hello 你好。阿 King 啊，你真係有眼光啦，識到咁靚嘅女朋友。阿 King 都好叻仔㗎，我都係佢家人嚟㗎。Excuse me。啊，導演啊，唔好意思啊，可唔可以暫停一陣啊？我唔想啲觀眾以為我哋喺度賣緊廣告。好啊，我喺計電視。Mrs. Lee 啊，唔好意思啊，其實咧我哋喺度拍緊電視節目嘅。咁唔阻你啦。話時話，之前佢幫我開個基金戶口啊，叫我買嗰隻3388啊，哇個價真係有升冇跌喎。我啊養老啊都要靠佢㗎啦。咁其實幫客人賺錢咧係我嘅份內事嚟嘅。咁 Mrs. Lee 啊，你一定要記住喎。哦，記住投資有風險，基金可升可跌。佢就係咁㗎啦，寧願自己賺少啲 commission， 都唔想我哋啲老人家冒險。小心啊！入邊好大塵啊！我同你出去出邊坐。唔該晒啊！喂，呢啲嘢咧，你哋拎去抌咗佢啊！點解一定要我哋男仔抌咧？你得唔得嘅咩？喂，咁啲嘢咁污糟嘅，你哋男仔抌㗎啦，係咪啊？哇！你個人真係〜你哋睇下，呢個整容醫生啊，真係幾靚仔喎！你估佢有冇幫自己整過容啊？傻嘅，佢自己點同自己整啊？不過揾啲同行幫幫手唔出奇。喂，話時話咧，你哋估下心華自己有冇整過容啊啦？切，做得呢行唔多唔少都有啲嘅。咁啊係喎。喂，你講夠未啊？男人老狗咁八卦嘅，就嚟拍嘢啦，集中啲好唔好啊？做咩今日咁好火啊？咁我哋做緊嘢㗎嘛。為心華你而設嘅。平時我除咗自己中意玩音樂，仲間唔中會教小朋友樂器。見到佢哋咁天真活潑，真係連自己都覺得後生咗。難聽就唔好再吹啦。乜夏志恩，你未聽過只要有恒心，鐵杵磨成針嘅咩？只要我努力練習，就一定可以吹到成首歌嘅。仔啊，唔好吹啦，好夜噶啦，快啲返房瞓啦。練多陣就得噶啦，聽日要表演，我想吹好啲，唔想連女同學。咁好啦，練多一陣好啦。
啦，最後一個參賽者 Jack Chan 聽日會帶 Summer 去踩單車同埋行山。踩單車同埋行山。係咧，心啊，你平時中意玩咩運動㗎？嚇我唔好動㗎喎，通常匿埋喺屋企睇書咯。哦，咁你要跟我多啲出嚟啦。我咩運動都啱㗎，滑浪風帆啊、爬山單車啊、滑長降落傘，我咩都啱㗎。哇！你咁好精力嘅，我咧其實一曬甩皮㗎啦，所以好少同陽光咁接近嘅。其實只要咧你多啲接觸大自然咧，我擔保你會中意咗大自然。OK。心啊，過埋呢個山頭咧，有個地方嘅風景係仲靚過呢一度。以前係 campsite 嚟嘅，有少人去嘅。呢度好似咁熟咁嘅，我以前係咪嚟過野外定向咧？我記得啦，我 U 嘅 first year 咧嚟過呢度玩 orientation 㗎。係咩？嗯。我都成日帶啲青少年團體喺度玩野外定向㗎。我貪呢個山咧，嗰啲山路夠複雜，有挑戰性。只不過咧要好小心，因為前面過咗有一個交叉口咧，如果蕩失路啊，有個斜坡好危險嘅。呢個我都知。OK， 嚇。嗱，就係呢一度啦。你睇下左邊嗰條路咧，你見唔見到啊？你睇上嚟咧，佢就好好行，好闊。但係其實咧行唔夠100米，就越行越斜，同埋離營地越嚟越遠嘅。你講左邊呢條山路，你有冇記錯啊？呢條路去到 campsite 嗰度㗎嘛？呢兩條路啊，我行過10幾20次啦，眯埋眼都唔會錯。你咁唔小心㗎，撞到部 cam 都有嘅。係你突然之間揈部 cam 埋嚟咋，我頭都俾你撞爆啦！睇下有冇事？我撞瘀咗少少啫，應該冇乜大礙嘅。我覺得我而家成個頭都赤痛啊，仲好似黃黃地添啊！死啦，我會唔會腦震盪㗎？好似真係腫咗喎。係唔好啦，我同你去醫院嗰度 check 下安全啲啊。阿心文唔好意思啊，今日個約會我想 cancel， 有冇問題啊？我冇問題，照顧咗琪琪先。阿 Jack 唔好意思啊，今日嘅約會取消咗，我會翻電視台同你傾下，睇下下次可唔可以補翻俾你。唔緊要㗎，其實今日可以同心華踩下單車，我已經好滿足㗎啦。咁我哋走先。唔好意思啊，要你陪我哋嚟。就啦，個 show 我都有份噶嘛，琪琪嘅情況我都要 follow up 㗎。好，冇問題㗎啦。唔該，醫生。醫生，佢個傷點啊？哦，余小姐個頭咧有啲瘀傷，同埋敷咗藥，應該冇問題，可以出院㗎啦。哦，唔係話醫生，頭先我送佢嚟嗰陣時，佢一路都話頭痛頭暈，係咪需要 check 清楚啲啊？嗯，頭先同你檢查嘅時候，你冇講呢啲病徵嘅。我諗我頭先可能緊張得滯，所以冇講。咁啊，嗱，穩陣起見咧，你不如留院觀察，咁我順便幫你做個詳細檢查。留院觀察唔使㗎啦，醫生唔使啦。咩唔使啫？安全啲好啲啊嘛！原來喺醫院搞啲手續要搞咁耐。係咧，你肚唔肚啊？阿志恩。啊？呆晒，咁你冇嘢係嘛？冇，諗翻起以前啲嘢啫嘛。係咧，你做咩唔喺醫院度陪佢耐啲啊？你唔怕琪琪嬲啊？放心啦，佢份人好獨立㗎。以前我哋喺非洲拍野生動物嗰陣時，都係分開唔同地點做嘢嘅。佢 OK 㗎啦。你同琪琪以前喺非洲係一齊拍野生動物，而家一齊翻嚟香港拍我嘅真人 show， 睇嚟你哋感情真係好好。咁老實講，琪琪真係幫咗我好多嘅。咁講啦，佢唔止係我得力嘅助手，而且係我嘅好好朋友。朋友定女朋友啊？可能幾時變得咁八卦㗎啦？職業病啩？唔想答咪唔好答咯。我同琪琪咧，只不過係好好嘅朋友，絕對冇其他嘅關係嘅。
OK。係啦，當我估錯啦。誒，你記唔記得邊度搭的士啊？應該喺下邊。唔係喎，好似唔係嗰度落去咩？咁如果你唔信我嘅，可以自己決定嘅。不過我都可以陪你行。咁你明知我行錯路，你做乜要陪我一齊行咧？條路而家都未行完，咁你係點知去唔到終點咧？更何況我哋而家行埋同一條路，根本就冇輸贏，咁樣唔好咩？既然你分析力咁強，不如你話俾我聽，我真人 show 入邊應該俾邊個贏咧？我只不過係呢個真人 show 嘅導演，根本就話唔到事嘅。而你先係呢個真人 show 嘅女主角，咁梗係跟翻你嘅遊戲規則會比較好啲啦，係嘛？係嘅，我諗我知點做。我去搭的士，拜拜。拜。你真係扣佢分啊？我扣佢50分俾面佢㗎啦。嗰個大隻仔都唔知佢諗緊乜嘢㗎。出面30幾度㗎嘛，大熱天時帶咗人曬成日啊！我都唔知會唔會甩皮㗎，睇下我都紅晒啦。哎呀，算啦，佢已經叫有 gentleman 風度㗎啦，冇計較叫你補妝。唔係啊，我驚你有排受啊。咁講真，佢個人都幾老實嘅。一係咁啦，俾翻50分同情分佢咯。喂！哎呀，敷住啦，對你好㗎。我澳洲啊，醫生男朋友教我㗎，曬傷咧唔係搽埋晒嗰啲咩 baby cream 㗎，最有效嘅方法咧就係敷冰袋啦。嗱，個冰袋我特登為你咧雪咗成粒鐘㗎啦。點啊？又爭級數定係有啲咩要求咁啊？知我者莫若心啊！喂，你禮拜日使唔使開工啫？未出 run down 啊，可能唔使啩。哦，你唔使開工。咁咪即係 CK 都唔使開工咯，咁我咪可以約佢。喂，聽講你啲男朋友已經係國際化嗰隻咁噶咯喎。香港嘅版圖未有啊嘛，仲有你頭先講嘅，佢身邊嗰個琪琪，原來即係普通 friend，咁筍款應該可以留俾 friend 啦，嗬？我真係唔明啦，佢有咩好啫？咁緊張，你唔係呷醋啊嘛？我冇咁 bad taste 啊！得。你講得呢句咧，我就放心去買啦。啊，揀定禮拜日去街衫先。叫我睇啲。實在太羨煞旁人啦！咁頭先喺呢一個一人有一個約會入面呢，4位型男呢都花盡心思，務求咧可以奪得我哋夏日女神嘅芳心。喂，心華你點睇先？其實我覺得佢哋4個都各有好好嘅地方，所以好難俾分。咁其實唔使咁苦惱嘅，咁事關咧喺你俾分之前呢，4位型男咧都仲有一次表白嘅機會嘅。咁啊，睇下佢哋嘅愛的宣言啊，可唔可以為佢哋爭取多10分8分咁㗎？由我第一眼見到你開始，我已經想像到你係一個好成功嘅職業女性。直至參加呢個真人 show 同你相處過，我更加欣賞嘅係你嘅內涵同修養。喺呢個世界上有好多嘢都好值錢，不過喺我認識咗心華你之後，我先至知道愛情先至係無價之寶。心華小姐，你係我心目中嘅正義女神，我好希望喺未來嘅生命裏面，你同我一齊為市民爭取公義。可以認識到心華你，可以同你一齊踩單車去郊遊，我覺得好難忘。雖然途中我哋出咗少少意外，但係我希望跟住落嚟，下次我都可以有呢一個榮幸。結果睇嚟咧，我哋嘅形勢依然都冇乜點變啦，仍然係由我哋嘅美容聖手 Dr. Lui 咧繼續領先嘅喎。新華，你驚唔驚人哋話你偏心啊？其實我覺得愛情咧係冇話公平同埋唔公平嘅。咁又啱嘅，咁不如咧你都俾 tips 佢哋啊，等佢哋知道咧有啲咩地方可以改進一下啊嘛。首先就講 Dr. Lui 啊。
Doctor 女，我俾你最高分係因為我覺得你個人好有風度啦，而且對音樂好有熱誠，係你嘅優勝之處嚟。跟住咧就到我哋嘅正義超人啦。咁我覺得你正義感爆棚咧，真係好值得欣賞嘅。但係我啲擔心咧，你太過忙於為民請命咧，就會忽略咗你身邊嘅伴侶啦。至於 King Sir 你咧，其實對老人家咧真係好有愛心㗎。咁但係就成日用啲價值去衡量所有嘅嘢咯。講真，其實愛情咧，只要真心付出咧，就已經足夠。阿 Jack 咧，其實你份人真係好老實、好忠厚，咁同你一齊咧，其實好有安全感嘅。不過我諗你其實唔係好識得錫女仔咯，唔係個個女仔咧都會想喺烈日當空、大熱天時陪你喺戶外暴曬一日嘅。果然係快樂不知時日過，話咁快我哋今集嘅夏之戀人呢又告一段落咯。而喺嚟緊嘅下一集呢，我哋將會有更加精彩嘅環節㗎。究竟4位型男邊一位可以奪得我哋夏日女神嘅芳心呢？各位觀眾記得繼續收睇。喂，睇住啊！威叔，出邊嚟咗一大班記者咧，話要同夏之戀人嘅製作單位做個專訪喎。係，得唔得？哦。威叔，知道有啲咩啊？威叔啊，你哋嘅夏之戀人咧，收視又再創新高啊！你身為呢個節目嘅監製，有冇咩鼓勵説話想同大家講下？你哋個真人 show 一個抵死過一個，威叔係咪你啲 idea 嚟㗎？大家唔使咁心急，嗱，你哋嘅問題咧，我會逐一解答。既然咁人齊啊，影翻張大合照先啊！幾好！威叔中間先好嘛？好，係啦。收埋先，收埋先，收埋先。你哋嗰個夏之戀人咧收視好高喎，你作為喂，我都要叫新華落嚟做咩啊？咁不如計劃要揾呢個節目嘅製作班底做訪問，新華姐係女主角啊嘛。食豬扒少得多，食上腦人頭豬腦啊，醒少少啦。咁下次唔食喎。喂，威叔啊，不如一齊影幅大合照啊！都好，算你識做啦。哦，好啊，好啊，好啊，謝。呢邊。新華影翻張相。SK 揾你啊！咁多位可唔可以望望左邊啊？望左邊啊！SK 都唔喺度。可唔可以親密少少啊？喂 Kitty， 你搞什麼啊？我 call 咗你 N 咁多次㗎啦，你而家先覆我 ？Sorry 啊，新華姐，我俾威叔捉咗去幫佢執 file，所以唔方便接電話。唔方便，你知唔知你漏咗重要文件喺道具房啊？係咩？對唔住啊，新華姐，我而家即刻去攞翻啦。唔使理啦，人哋揾咗我 call 咗我上嚟 pick up 啦，你繼續執 file 啦。哦。拜。不過威哥份人都唔 make sense 嘅，叫我助手去幫佢執 file。收埋，你冇嘢啊嘛？點解你喺度嘅？咁我嚟睇道具啊嘛，咁聽到你嗌，咪過嚟睇下發生咩事咯。又會咁啱嘅？仲有冇其他嘢要簽名？我女朋友好中意睇剩女真人 show， 有呢張 poster， 佢竟然好開心，麻煩晒。唔好客氣。言歸正傳，照你剛才所講，你認為係吳俊佳對你不利？由上次飲咗杯咖啡出事，到尋日有個報警板跌落嚟，2次咁啱佢都喺我身邊出現嘅，咁你覺得唔係佢咩？咁我就由吳俊佳開始着手調查。不過都係嗰句，喺未查清楚究竟係邊個對你不利之前，萬事你要小心。我知㗎啦。不過咧，仲有一件事，我唔知你可唔可以幫我順便查一查咧？到塔女，唔通我一個搭兩船？喂，點啊，溝兒？司機溝兒啊，
啊，你而家做緊咩啫？我而家揸緊車翻屋企啊，揾我有咩事啊？冇啊，想揾你出嚟飲杯嘢啫嘛。我仲有好多片要剪，我唔得閒啊 ，OK？ 又下次啊，不如唔係真係唔得閒，我真係唔得閒啊，下次再揾你啦，好唔好 ？OK， 拜拜。喂。又點啊，酷兒？喂，CK 啊，我想上去你屋企探你啊，你而家喺唔喺屋企啊？喺就喺，不過我住得好遠㗎，你唔好嘥時間啦。Sorry 啊，我有外賣，遲啲同你講啊。OK， 好，拜拜。嚟 ，surprise， 係咪好驚喜咧？點解？冇啊，我頭先喺門口見到外賣仔，咁我咪幫你俾錢打發佢走咯。過嚟食嘢先啦。點解你會知道我住呢度㗎？我揾私家偵探查你咯。揾私家偵探查我？做咩啊你？咁驚青？唔通你做咗虧心事？講下笑咋咁緊張？個地址收埋俾我嘅。原來係咁。一場嚟到，你唔介意下我參觀你屋企㗎嗬？喂！喂，真係就咁棘幾棘就剪到片㗎啦，好好玩咁喎！不如你教我啊！如果你真係想學嘅，不如我借本書俾你翻屋企慢慢睇，好冇？都好。咦？呢個咪 Summer 同埋正義超人？呢片又唔好睇，又冇乜特別，唔好睇啊！唔係啩？真係有啲咁嘅事？唔信你聽下啦。八叔，你放心啦，今次全靠呢個電視節目免費幫手做宣傳，相信政府都會漠視民意，監生拆咗呢條村起高速公路嘅。咪咯，嗱冇咗政府又阻頭阻勢，到時八叔你想點都得啊！大家咁 friend 多咩謝啊！嗱，總之第有啲咩 Jessel 嘅，八叔你唔好唔記得我得啦。真係估唔到呢個所謂正義超人，原來同啲地產商夾埋。咪係咯，之前大熱天時又示威又成咁，等我仲以為啊，佢真係為民請命去反對地產霸權。呢啲咪叫人不可以貌相咯。咁又係，如果唔係你同我講話見到嗰個 Doctor Lui 啊同個小學 Miss 車震啊，我都估唔到啊！佢之前咁積極，真係教小朋友牧童第一，原來係為咗溝 Miss 啦，情全性。唔該。咦 ？Apple， 你唔係收咗嘅咩？未啊！啊係喎，琪琪啊，你上次咪介紹我買嗰隻咩3388基金嘅，你係咪記錯咗 number 啊？冇理由㗎。上次嗰個 King Sir 講嗰陣唔係3388咩？係啊。但係我 check 過晒，根本冇呢隻基金㗎喎，會唔會係你哋朋友記錯咗啊？唔該，下次再傾啊。你覺得咧，會唔會上次嗰個 King Sir 話見到個訓導主任都係我哋借啲意嚟博新華好感嘅？之前佢幫我開個基金戶口啊，叫我買嗰隻3388啊，哇個價真係有升冇跌喎。真係估唔到，4個參賽者入邊有3個都係壞人，咁新華咪好危險。新華小姐，你係我心目中嘅正義女神，我好希望喺未來嘅生命裏面，你同我一齊為市民爭取公義。喺我認識咗新華你之後，我先至知道愛情先至係無價之寶。直至參加呢個真人 show 同你相處過，我更加欣賞嘅係你嘅內涵同修養。哇！你咁早上嚟做咩啊？係你叫我今日早啲上嚟同你對下之後嘅 schedule 噃。做咩啊你？你好少咁失魂㗎喎，你唔係仲為緊嗰幾個賤男喺度煩啊？梗唔係啦，我喺度諗緊好唔好話俾新華知。其實咧，你咁緊張係為咗個節目啊，定係為咗新華咧？我梗係為咗個節目啦，不過我唔想嗰3個男人拖低我節目嘅質素啫。你記唔記得咧？嗰陣時我啱跟你去非洲，
有一次拍啲獅子嘅時候，有一隻雄獅入侵咗另外一個族群，趕走咗個領袖之後咧，就對嗰啲獅子仔趕盡殺絕啦。奇特，嗰時我仲記得你好想救啲獅子仔添。但係你就同我講，我哋嘅專業就係要將動物最真實嘅一面拍出嚟，絕對唔應該因為私人感情而影響工作嘅客觀性同埋真實性。我諗其實我哋拍真人 show 都一樣噶嚇。我明你講咩？其實咧，森麻做咗呢行咁多年，佢製作過咁多節目，見過咁多人，我覺得佢唔會蠢到連人哋對佢係真心定係假意都分唔到咯。更何況今次呢個真人 show 講到尾咪係一場 show， 我覺得森麻會 handle 到嘅。你擔心多咗啦。我知道有雜誌報道過我教啲老人家點樣去投資退休金嘅事。咁其實咧，我都係想幫助下啲老人家，為社會嘅低下層發聲，向政府表達市民嘅訴求，係我作為區議員嘅職責，亦都係自小嘅心願。雖然我嘅職業係幫人整容，不過我唔係一個淨係追求外在美嘅人，相反，我更加重視一個人嘅內在美。阿 Jack 啊，如果俾你咧有機會可以同阿森麻姐喺埋一齊，你最想同佢做咩咧？我知道我好多方面都唔及其他參賽者，但係我非常之享受今次呢個真人 show， 同埋好享受可以同森麻一齊嘅機會。我相信呢一個係我人生一個美好嘅回憶。森麻姐，聽完4位型男嘅內心分享啊，可唔可以透露一下到目前為止你心目中嘅人選係邊個咧？我而家講咗俾你聽，你咪唔睇我 show？ 不過講真啦，其實佢哋4個都非常之好。我覺得佢哋至少都係用個心出嚟參加呢個 show 㗎，咁所以咧，我真係好開心當日揀咗佢哋幾個出嚟。咁多位不如一齊出嚟影幅相，好嘛？我企邊度？企中間。可唔可以親密啲？好啊。係呢個 pose 一樣。好。阿 Jack 啊，個樣輕鬆啲啊，不如好嘛？係咯，靠近少少啊，森麻唔該。過嚟。埋啲。愛到這世間末日，是愛根本不需大氣氛，悄悄俯身自問，原來平凡都可以動人，仍難忘那微細聲音，難忘微雨下那街燈。Nothing will ever be the same. You kiss me through the rain, and then whisper something.